月圓之夜，紫禁之巔，一劍西來 BP Present。今日有幸見到兩位投資高手對決，陸莊教同埋你沙擊生，絕對不枉此生啦！我天水圍墮天財政司，全面財務策劃，149牌投資意見，10年幫你財務自由。我西門嗱嗱貴為黃金交易系統揸必人 ，risk and reward ratio 1:10，勝率高達300%，每個月個回報30% 以上，問你死未？西門嗱嗱，你有冇信心接報呢招 BP Present？葉 Ivan，我已經準備好啦。BP Present。邊個夠膽喺兆安屋頂打交？報上名來，在下天水圍墮天財政司葉 Ivan。葉 Ivan。仲有我貴為黃金自動系統揸必人西門嗱嗱。仲有我北方超級生果代力沙棘生，夠膽試一包沙棘，包你有病醫病，無病強身。同埋我暖男健身教練，人見人愛陸莊教，經過訓練，18至到80歲都可以有線條、有肌肉、冇痛症。陸莊教，人見人愛啊！你知唔知你阻住兩大高手決鬥啊？你係咩人 BP 一族零輪，俾面嘅就叫聲倫大夫。你哋個個以為我係婦科聖手，其實我係宮廷中醫推拿手，男女通吃啊！你哋成班蛋散喺呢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、非法集會、偷睇面面沖涼，全部同我拉晒翻兆安！喂，咪蛋散前蛋散後喎，靚仔靚女都唔代表花瓶㗎，呢啲係你哋星斗市民一廂情願嘅諗法。喂，喺條山路行下，嗱，最多咁啦，我送呢個獨家嘅 BP Present 俾你。憑本爛書，你哋就想走？哇！乜原來咁夜㗎啦？嗱聲翻屋企啦！如果唔係又俾老婆鬧㗎啦。Mio 姐，生日快樂啊！呢隻 Superfood 叫做沙棘，飲完之後皮膚變靚，濕疹都搞得掂，仲可以解決埋三高問題添。哇！乜又係你啊，陳生？冇辦法啦，揾食艱難啊嘛，而家個個都做斜槓族啦。小人，告辭啦。老公啊，點解你今晚成晚好似傻下咁嘅？我明明睇過你嘅生命數字係萬中無一嘅天才嚟㗎，你使唔使我今晚幫你睇下個流年啊？你個碗係未裝飯㗎。係啊，老公，上次你送俾我嗰個獨家版嘅 BP Present 唔見咗喎，我諗住今晚攞出嚟威下㗎嘛，但係我揾嚟揾去都揾唔到，你知唔知去咗邊啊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世界嘅嘢就係咁噶啦。你越要揾嗰樣嘢咧，佢就越唔會俾你揾到。你夠薑，你唔好揾佢啊！過幾日佢就蒲翻頭噶啦。喂，外父，整包沙棘汁先。啊，係，我忽然諗翻起嗰日你去格局做咩啊？格局？格局咩話？我話我見到佢去咗格局啊！你聽我講。等陣，唔好講大話。我除咗識睇生命數字，仲一聽就知㗎啦。格局嘅人都係人，都係會病嘅。我作為一個宮廷中醫師，過去同佢哋執翻劑，推下佢哋過嚟 BP Present， 天公地道啊！阿女，使唔使老豆幫你用呢部超聲波體檢機掃佢全身有咩問題？一掃就知佢有冇頸滾㗎啦。好啊，對唔住啊，老公。你唔信我？你抵死啊你！你聽唔聽到有啲咩聲啊？呢位姑娘，請問你揾邊位啊？我嚟買嘢㗎，請問有冇當歸啊？得咩啫？飲杯還願水先啦！我哋美國白宮、Alpha 嘅主攻同埋我哋 Yumi 嘅 Sweet Home 都係飲呢隻㗎，有效過你個當歸啊！我有個心愛嘅學生，佢話佢心緒不寧，想嚟揾我做瑜伽冥想，務求達至身心平衡，但係佢冇嚟到。我買當歸，只不過係頭個意頭，盼佢當夜歸來。
今日我個女生日，所以你唔幫襯我，做咩你搗亂啊？唔係咯，有冇搞錯啊？做瑜伽女人真係好靚。夫人，乜原來今日你牛一啊？我都冇準備啲乜嘢嘢，不如將呢一本小玩意送俾夫人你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嗱，我都話㗎啦，只要你一唔揾啲嘢，佢哋就自己蒲翻頭出嚟㗎啦。講笑咩？邊個話送俾佢啊？你兩個咩關係？快啲同我講清楚啊！怕且都好清楚啦，係嘛？你個仆街！哇！做瑜伽女人真係好靚啊！你快啲俾翻個獨家版嘅 BB Present 我啊！夫人，你唔好咁衝動啊！賤人！放低武器，你嚇親我朋友啊！你講大話，你話佢會愛我一生一世㗎，你講大話。你夠講大話啦！你同我講你生命數字係168，點知原來係167？你講大話啊！放低武器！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唔好意思，搞壞咗你個場，都係我太心急，想幫你拉翻鬆啲筋，讓你內在嘅情緒可以有空間可以釋放。我都係先告辭啦 ，Namaste。唉，呢啲鬼地方，我留喺度都冇意思啊！我哋一齊走，死開啦！老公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煮個麵俾你食啊！你等等，丟架！咦，阿火雞姐，你喺呢個時空嘅咩？奶奶你唔好理我啦，我穿越時空過嚟做生意㗎。話時話，我兩條仆街真係冇人性㗎喎。我做美容咁多年，一睇就知勤操，冇用我美肌家姐嘅服務啦。毛孔又大，死皮又多，一睇就知佢用清水洗面。以我做影印機咁多年，睇咁多份 contract， 我作為一個影印機嘅龍頭，睇勤操呢份 contract 真係完全係性價比高，冇隱藏式消費，冇陷阱，拍得住我俾客嘅 offer。哇，靚女大晒咩？都要嚟我度做 facial 㗎。你睇下我都由火雞變成春雞啦。爭咩啊？一齊撈埋數個冰啲咯，笨！邊個？邊個搭爹？阿大講緊嘢，邊個喺度插嘴啊？冇啊！我啲靚啊，係咧唔得啊！我啲僆咁嘅家教，一定問佢哋講，有啲咩出去講。係咩？逐個講，爭咩啊？撈埋條租影印機一笨。有講過笨字咩？梗係有啦，我出名順風耳啊嘛，連部編喺 Jam 我都聽到啊。你講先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做程式交易一笨。爭咩啊？一齊撈埋一齊做生命數字一笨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做醫療體檢一笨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做投資顧問一笨。我 iPad 咧，我 iPad 唔使講啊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做兩性用品一笨。點解做隻 L 機面少一笨？我咩按住咁講啊？隨你。爭咩啊？直接一笨。撈埋一齊做西嘅代理一笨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做私人訓練一笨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做工程中醫一笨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做消防手一笨。咪住，你再講多次，你啊，爭咩一笨？你再清楚啲同我講多次。爭咩啊？一齊撈埋數個冰啲咯，笨！6月14號夜晚7點約定你啊，一齊做個冰雕啦 ！Yes。爭咩啊？撈埋一齊嚟做冰雕一笨！6月14號約定你。